大家好，我係阿德。好多人都認為一張黑膠碟呢，全新嘅紙袋拿出嚟直接攞嚟聽，呢個時候第一次出聲係最好嘅。但係我哋睇過好多理論呢，其實唔啱嘅。因為個黑膠嘅生產過程裏面呢，亦都會有好多工業殘留。譬如啲微粒嘅膠粒啦、紙屑啊、無線啊嗰啲都會喺個車間裏面漂浮，佢會停留喺個黑膠碟嘅表面嗰度。呢個時候呢，其實應該需要一台黑膠嘅洗碟機，先清洗乾淨佢，再嚟聆聽，呢個效果先係最好、最理想嘅。今日我哋呢就同大家做一個好真實嘅實驗嚇。呢一張係一張全新嘅黑膠碟，我哋攞一張出嚟，等大家睇睇新嘅黑膠碟攞出嚟嘅感覺係點樣嘅先。好嗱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其實上邊都仲見到有好多啲肉眼可見到嘅紙屑啦、無線啦。其實音樂軌道裏邊有好多啲微粒咧，我哋都睇唔到嘅。呢個時候咧係需要先清洗咗佢咧，大家可以保護到個黑膠唱碟唔好畫花，唔好積聚咗太多污垢喺個啦，亦都可以保護到個唱頭。好，我哋同大家先洗一次，睇睇效果。好，洗完啦，大家再睇下佢個洗完之後嘅效果，比新嘅時候仲要新啊！喺上面呢，仲有一陣好油嫩嫩嘅保護層。好，呢個時候我哋同大家再聽聽。今日咧，我哋用咗呢個簡單嘅操作，係咪打破晒你哋對黑膠唱片原有嘅嗰種印象？聽黑膠唱片一定有插頭聲嘅。其實唔係嘅，黑膠唱片都可以做到非常之細節，背景非常之安靜。無論你係一個全新嘅黑膠碟又好，或者啱啱買翻嚟嘅二手黑膠碟咧，最理想嘅欣賞方式咧，都係要先清洗完，再嚟聆聽，呢個先係最佳嘅聆聽嘅效果。